You need a little fee in your life. You need a little me in your life. I wanna see the sea in your eyes. You need to be free. Hey. Move, move, body move, move your body till you move。歡迎翻嚟 Jazz Channel 啊！喺畫面上見到熟悉寶馬嘅朋友咧，應該就睇得出我坐住呢張凳咧係源自於呢個新款嘅 BMW M3 嘅，非常之榮幸啊！今日有機會就經過 RSF 佢哋親手操刀嘅呢部 M3 X-Drive 嚟做一個 car review 啦。咁最主要嘅咧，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呢架車喺啱嘅啫，新鮮滾熱辣。上個星期先至喺十邦賽車場咧，就做到呢個叫做可以叫做係 fastest BMW 嘅街車，完全係真係第一個體驗。呢個 G80 M3 咧，其實咧係有兩個版本嘅。咁咧就有一個版本係 X-Drive， 即係依家呢一部啦，係 X-Drive 嚟嘅。好啦，咁樣又正話慢揸到呢一度咧，即係我哋當呢一刻係叫做你當係 daily drive 嘅 mode 嚟揸呢架車嘅話咧，第一個感覺就係部車好大部啊！即係對比 Supra 咧，你知啦 ，Supra 係坐得好低噶嘛。咁呢個坐姿咧就正常啦，因為始終係3系列嚟噶嘛。咁3系列係自然係感覺上咧就似一部房車啦，完全係另外一件事啦。不過好得意嘅喎，因為架車咧雖然講係 X-Drive 咧，但係咧佢係有權選擇變翻去呢個後驅動嘅呢個模式嘅喎。所以據 ISF 嘅微信又同我講到啦，佢哋其實呢部車咧喺十邦賽車場咧。喺較早前咧，大概舊年啦，就已經係略咁做過一次時間㗎啦。咁啊，當時咧做到嘅時間係2分18秒啦。咁樣一段時間之後咧，依家呢架部車咧，佢哋再進行第二次嘅改裝啦，就嚟到呢個 Stage 3咧，佢哋卒之咧就進步到去3秒啦。咁我就做到2分15秒嘅啫。咁其實2分15秒呢件事咧，已經係非常之唔簡單㗎，對一部街車嚟講。但係就算係2分15秒呢個成績咧，佢哋並唔覺得係滿意嘅。即係經ISF Mason 同我講咧，佢哋其實咧預期根本就唔係做呢個時間嘅，因為畢竟架車係唔止係做得到呢個時間嘅。咁又遇到多少技術上嘅問題啦。但係做時間都係咁噶啦，始終你好難話叫做一次到位嘅，真係非常之需要好幾次嗰啲毅力啊！你去試部車唔同嘅 set up， 咁就揾部車到底係啲咩 set up 係最適合部車嘅咧？唔係話一味叫做架車 set 得又咁蹬得咁蹬，咁就馬力咁大又得噶喎，就好講求平衡啦，各方面啦。咁去揾出嗰個平衡咧，你先至有本事做到呢個最快牽速㗎。所以咧，我一直都覺得，即係話人哋用一個時間、金錢去投入去做到一個時間咧，係非常之值得我哋去 respect 嘅，因為個過程係唔簡單嘅。760匹，920扭力，一部 G80 M3， 到底踩落係點嘅咧？哇！我估唔到部車係咁野蠻嘅嗰陣力。我首先唔講個700幾匹馬力、900幾扭力嘅車嗰種衝力帶俾我哋嗰種觀臨刺激先啦。我第一個感覺竟然係嗰個引擎經過呢個排氣打出嚟嗰個聲音，嗰種澎湃嘅聲咧，好正喎喂！真係好正喎！
呢個係我，因為畢竟之前有接觸過其他嘅寶馬 M3 G80 啦，咁樣佢哋就比較輕微啲嘅改裝嘅。咁樣咧，從嗰陣時嘅印象咧，即係對比我 Supra 嚟講咧，我係較為中意 Supra 嗰陣聲嘅。始終我哋覺得啦，可能係單出渦輪嘅關係啦，因為呢個係 Twin Turbo 啦嘛，所以嗰陣聲咧係較為好似冇咁沉音啊，你知嘛？好似 Supra 嗰種咧，我哋比較 prefer Supra 嗰種聲㗎，因為大家都係3000直內引擎啦，所以話呢啲 M 計啦，咁我哋一直都係認為聲嚟講咧係呢架車嘅其中一個點咧係我比較唔係咁中意嘅。不過正話嗰一腳咧，哇！你真係唔係嘢少。Ego so loaded, got your head on the range by the followers and looks. Movers in the crooks, beat down low. You need a ram in a bush. Can't debate, you took the bait, a fish in a hook. Made a friend of an enemy, you mistook. Growing up is knowing everybody ain't solid. Or somebody to everybody ends up with nobody. Lose if you won't, lose if you will. 好啦，架車咁快，當然係所有嘢都進行咗非常之針對落場改啱晒啲嘢，個 balance 啊、避力啊、冷卻啊，各方面咧都係一一進行咗改裝嘅。咁樣改裝咗啲乜嘢嘢咧，就俾大家睇一睇啦。好啦，首先咧第一件事着重嘅咧，就先講個引擎先，非常之壯觀啊！咁我哋先講個 Turbo 到底係選擇咗啲咩改裝，因為點講都係 Stage 3，即係話咧係進行咗 aftermarket 嘅改裝嘅，個 Turbo 就唔係原廠噶啦。咁樣 Turbo 咧，佢哋就選擇咗係呢個 TTE 940嘅呢個牌子嘅。經過電腦寫咗之後咧，目前咧馬力係740匹，跟住咧扭力咧係非常之恐怖嘅920扭力嘅。OK， 另外啲嘢咧就其實基本上呢個 S58呢個機皇啦，即係 M 計啦，咁樣其實咧就同我哋嘅 Supra 咧 B58咧，基本上啲改裝嘅啲門路咧都咁上下噶啦。咁樣冷卻方面咧，車主就選擇咗咧，所有咧都係選擇咗呢個 CSF 嘅呢個，譬如話係有呢個CSF 嘅呢個manifold 啦 ，intake manifold 前邊咧一樣同 Supra 都一樣啦，就係有呢個 front 同埋 side auxiliary 嘅呢個 cooler 嘅。跟住咧波箱方面咧都係選擇咗都係呢個 CSF 嘅呢個 cooler 啦。跟住 intake 方面，佢哋就揀用咗係呢個 eventually 嘅呢個 intake 啦，就係因為 turbo 雙 turbo 噶嘛，即係話兩邊咧都見到呢個 intake 嘅，即係非常之壯觀噶。咁另外咧，同我哋 Supra 一樣啦，都係有用到呢個 Methanol kit， 亦都係一樣嘅牌子，都係選擇咗係呢個 APT 嘅 Methanol kit 嘅。好，另外喺個引擎艙都能夠見到嘅咧，就係呢個避震嘅呢個 reservoir， 咁係牌子咧就係呢個 JRG， 係來自呢個荷蘭嘅品牌，佢係呢個 3-way 嘅避震 RS Pro 3。因為佢哋呢個品牌呢個 reservoir 咧係 external 嘅，所以咧佢哋就選擇咗將個 reservoir 咧就直接綁喺呢度啦。咁就踎喺呢度咧，就方便佢哋可以做調校啦。好，大致上引擎嘅主要改裝咧就係咁上下啦。咁我哋睇下咁大馬力嘅車，到底佢係選擇咗啲咩剎車嘅呢個系統嘅咧？好，踎喺度咧就順便講埋個 Tiling 啦。咁先講個 Tiling咧，就係選擇咗都係佢哋自家品牌嘅呢個 custom 嘅18寸。咁樣咧就係前後咧亦都係機嘅 set up， 咁就同 Supra 都幾近乎一樣啦。胎咧都係選擇咗呢個 A050嘅呢個295 30/58嘅 A050嘅呢個 semi-slick 胎啦。跟住咧呢套臂力咧就值得分享俾大家知啦。據 ISF 嘅 Mason 同我講咧，呢套臂力都幾架勢下。其實咧睇落個款咧好似家用咁啊，其實咧佢又唔係嘅喎，佢係根本上咧就係賽用嘅呢個臂力卡鉗嚟嘅。咁咧到底呢個係咩品牌咧？就喺呢度可以見到啦。佢呢個品牌就叫做 Rear Attack。咁 Rear Attack 呢個品牌咧，其實係來自呢個意大利嘅呢個設計嘅。咁成套嘢咧，正話試到咧腳感係非常之唔錯。咁講係講賽用啦，其實咧佢啲雜音咧都唔算多啦。對比向我哋嘅呢個 Brembo Racing 嚟講咧，佢啲雜音係較為少啊。我覺得其實呢套臂力咧，你話攞嚟家用咧，日常駕駛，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咁就唔似得 Brembo Racing 啊。Brembo Racing 始終個噪音就比較大啲，腳感咧都非常之線性。個人覺得非常之唔錯呢套臂力。
好啦，咁我正話講完嗰啲呢，就係關於架車嘅呢個動力嘅 set up 同埋嗰個制動能力，即係迫力剎車選擇咗啲咩配搭。咁底盤方面呢，就選擇咗係呢個 JRG 來自泰亞呢個荷蘭嘅品牌呢個 3-way 避震啦。咁樣講完呢啲，我哋就係時候講下到底個車嘅外觀係點樣呢？首先，我覺得較為比較起眼嘅呢，就係呢個來自 Alpha N 嘅呢個頭冚設計啦，成個咧係 carbon 嘅，呢個價值咧都非常繁響啊！呢個牌子，但係嗰個效果視覺非常之出色，呢個係完全係呢個碳纖打造噶啦。咁樣我正話試一試咧，都幾輕下，真係比原廠嘅輕咗唔少嘅。好，後觀方面咧，我哋行到嚟後邊一睇咧，稍為比較少見到咧。你話講喺呢個 BMW M3 嘅呢個車型入邊咧，佢去安裝一個咁巨大嘅尾翼咧，就稍為比較少見啲。咁你話喺 Supra 咧就非常之常見啦。咁佢呢個尾翼咁大嘅尾翼咧，就係選擇咗係呢個 APR 嘅呢個牌子，即係美國品牌嚟嘅。咁非常之壯觀啊！不過其實襯落去咧都有另一番味道嘅喎。咁好多人咧都會選擇只係輕輕喺度加個呢個 ducktail 啦。咁樣，但係因為考慮到咧要落場係需要一定嘅呢個 downforce 咧，所以佢哋冇辦法啦，就選擇咗係呢個較為比較 aggressive 嘅尾翼啦。另外咧，頭唇尺裙包埋呢個尾嘅後邊嘅 diffuser 咧，都係選用咗係呢個 AE design 嘅 carbon side skirt diffuser 同埋前唇啦。好啦，咁我哋就試下架車啦嚇。呢架 Stage 3改裝嘅 G80 M3，咁我哋分開幾個部分嚟講啦，好唔好？咁第一件事就先講嗰個避震啦，避震嘅 set up。咁我係正話有講到啦，就係用咗呢個 JRG 嘅 3-way 避震啊嘛。咁到底呢個 3-way 避震揸起嚟到底係點樣咧？係咪真係硬邦邦？淨係可以俾你放落場用嘅咧，抑或是係你日常駕駛係可以頂得住冇咧？咁嗱，好似我而家咁樣慢慢駕駛起嚟咧 ，OK 嘅其實。但以我自己為例咧，對比架 Supra 嘅呢個 Urban Racing 嘅呢個避震嚟講咧，其實一樣啦，都係嗰種好 firm。你話係咪嗰種好硬個聽咧，硬邦邦個聽咧，就唔係嘅。即係話，如果我個人嚟講咧，呢個避震攞嚟日常駕駛咧，我個人覺得係 OK 啦。我覺得係完全冇問題嘅。個剎車係改咗係呢個意大利嘅品牌 Red Attack 嘅呢個6-pot 呢個剎車系統噶啦嘛，一樣啦，都係以我 Supra 嚟作個標準啦。因為我 Supra 揀咗嘅係呢套 Brembo Racing 都係採用嘅呢個咁嘅剎車系統，亦都係6-pot 嘅。咁呢一套我先咁講啦，呢個 Red Attack 據聞咧就係落場專用嘅。咁樣但係咧揸起嚟咧，我覺得係唔似咯，即係佢雖然個制動能力好強啊，但係佢並冇嗰種噪音啦，正話都有提到，所以亦都係對我嚟講咧，攞嚟日常駕駛咧，亦都一啲問題都冇啊，係連一啲噪音都冇，即係只係得你即係大腳踩壁嗰陣咧，你係會有少少嗰種逼皮嘅嗰種打出嚟嗰種尖音，少少嘅呢個雜音啦。咁嗰種嚟講咧 ，for 一般 high performance 嘅 brake kit 咧，喺市場上咧，一般咧都係走唔甩，係有呢個聲噶啦。所以我講咧，呢個咁嘅剎車系統咧，亦都係可以適合攞嚟日常駕駛嘅車咧，係冇問題嘅，唔需要擔心佢係嗰種好多雜音我聽啦。咁對比我嘅 Brembo Racing 咧，就絕對係雜音係多好多啊嗰隻。嗱，譬如話而家我哋大腳少少。一腳落去，嗰種制動能力非常之正。機王咧就真係機王啊！嗰種扭力咧，嗰種輸出咧，雖然話大家都係，譬如話 Supra 嘅 B58都講緊係呢個一樣嘅 3.0 直六引擎啦，但係個輸出個特性咧真係好唔同啊！我覺得嗰個扭力咧係另外一個層次嚟嘅，呢個馬力更加唔使講啦。係高達760匹噶嘛，
所以呢種咁嘅扭力啊，嗰個車嘅嗰個反應啊，係你嗰種好夠力啊，係非常之澎湃嗰種力水啊，即係你反應亦都係非常之好啊。就算係講改咗 Stage 3嘅呢個 Turbo 嘅呢個 TT 嘅呢個 Turbo 改咗之後咧，都完全冇嗰種 Turbo lag 嘅感覺啊，係可以接受啊。因為既然只不過咧，你係 feel 到咧係有嗰種少少嘅呢個比較遲嚟少少咁樣對比呢個原裝嘅呢個G80 M3 嚟講咧，你可以感覺到咧，佢明顯係遲咗少少，嗰個發力點咧係遲咗個少少嘅啫。但係由於架車嘅扭力係非常之足夠噶嘛，所以呢一點咧，我覺得係唔需要介意嘅。如果係話追求極致嘅動力嘅人咧，想改 Stage 3咧，完全唔係需要考慮嘅地方嚟㗎呢個。好啦，咁我哋講完個剎車，講完嗰個避震 set up， 講埋個車嘅動力咗啦。咁呢架車最主要咧，點解我覺得會選擇呢架車嘅一啲玩家咧，係因為始終你知啦，始終係一架房車嚟㗎嘛，即係話個坐姿咧，嗰個視野咧係非常之 OK 啦，因為畢竟都係一架 sedan 車。咁樣對比 Supra 嚟講咧，你就犧牲咗個後座程位啦，好多日用性嘅不方便啦，因為呢啲車咧就可以兼顧到落場嗰個極致嘅動力，咁樣仲可以當係你日常嘅一個 family car 咧，我都覺得係完全稱職有餘嘅。所以呢架車我覺得係啦，係適合嗰種咧，你諗住係唔想玩咁多車，你要有一部咧，聞又得冇又得，得閒載屋企人食早餐嘅，車啲屋企人可以兜下風嘅，佢又得。星期日攞嚟 morning drive 享受下嗰個動力嘅，玩下啲彎路嘅，亦都冇問題。落場直情開正佢嗰飯啦，係咪先？嗱，有一點咧需要補充下，因為咧據聞 ISF 嘅美信咧，佢亦其實已經同我講咗啦。目前佢哋做到呢個最快牽速嘅時間咧，係喺2分15秒啊嘛。其實咧，竟然間咧，雖然話係最快嘅 BMW up to date 都仲係最快嘅，但係佢同我講咧，其實呢個時間咧，佢並唔滿意㗎，因為其實咧都未達到佢哋最好嘅呢個 set up 嘅，所以咧佢哋係會再進下一步嘅呢個 time attack 去試呢個時間，到底可以做到呢啲咩更加好嘅時間咧？咁我哋就敬請期待啦，因為佢講緊呢部車嘅 potential 咧，遠遠唔係至於呢個時間嘅，所以佢哋當做到呢個時間嗰陣咧，其實對佢哋嚟講咧係有少少嘅失望嘅。好啦，咁樣總結下我對呢部 M3 嘅一啲睇法啦，因為我本人咧係中意落場玩車嘅人咧，咁呢部車絕對咧稱之為，如果作為一個 Supra 嘅車主啊，我覺得係稱之為咧嗰個 CP 值都幾高下嘅。除咗價錢係比 Supra 更加貴之外咧，其實呢部車咧都幾吸引下我嘅。咁我覺得佢唯一有啲嘢咧，至少 Supra 咧係做唔到噶嘛。因為事關第一最重要咧，就係呢個 M 計啦，呢個 S58咧點講都好咧，佢嘅潛能咧係超高噶。你知就係是但咧，你知唔知？就算係寫個 Stage 2咧，即係話維持喺原廠嘅呢個 Turbo 咧，你都能夠係做到輕鬆做到600幾匹呢個馬力㗎。咁如果係呢個情況，呢個馬力要喺 Supra 發生嘅話咧，係輕輕都要去到 Stage 3先至做得到㗎啦。咁就原因好簡單啦，因為就係呢副 S58呢副計咧個潛能咧就十分太高啦。咁樣要知道呢架 M3 咧，目前咧市價其實係在於咩價錢嘅咧？要講價錢之前，首先要了解一下啦，因為部車咧佢除咗有純後驅版咧，佢都有呢個好似4驅版，我哋稱之為 X-Drive， 就係我眼前呢一部車啦。咁樣呢部 X-Drive 咧，據聞唔使講啦，個 performance 各方面咧都係完勝於呢個後驅版嘅，咁所以咧個價錢自不然咧都係一般嚟講咧都會貴上成8千嘅分別嘅，對比一個後驅版嘅呢個 G80 嘅 M3 啦。咁樣到底一架 G80 嘅 M3 今時今日嘅市場價係幾多錢呢？一般嚟講，我留意到咧，其實最平啦400千咧係可以揾得到嘅。當然啦，要視乎佢呢個車況各方面嘅米數啊，各方面都係佢嘅價錢嘅直接反映嘅關係啦。咁樣如果你係純粹想享受架車，其實尾驅版咧亦都會有佢一定嘅樂趣嘅。咁樣4驅版當然咧
嗰個潛能係更加大啲啊！無論係落場、跑山路、咁直線加速各方面咧，都係完勝呢個尾驅版噶啦。所以咧，如果你都係要追求呢個極致嘅 MG 嘅呢個潛能嘅咧，就係冇辦法要加到係多100千嘅呢個分別去選擇呢個 X-Drive 嘅版本啦。咁樣 X-Drive 版本就正話講咗啦，係貴咗成8千噶嘛，即係話大致上咧都要成500咩至600千咧，先能夠係買得到呢部車噶。咁你要注意多一點嘅喎，因為呢部車咧通常嚟講咧係尤其是係日本版咧，你係好難揾到咧，佢係 come with 呢個 sport seat 啦，因為個 sport seat 咧都係呢架車嘅一大靈魂嚟嘅，因為超靚嘅張凳。如果我係買到呢部車咧，我都唔需要進行任何嘅改裝噶啦，因為嗰張凳咧非常之完美啊！好啦，大致上咧，我哋就簡單分享咗架 G80MG 嘅 overall 嘅呢個 performance 係改啲乜嘢，以致架車可以喺實班做到呢個咁好嘅時間啦。咁樣咧，我喺度咧都要再次多謝呢個 RSF 美新咧，同埋車主咧好慷慨咁借呢部車俾我哋體驗下，到底一架猛獸 G80 可以係一個咩駕駛體驗啦。咁樣條影片咧就嚟到呢度，今日多謝大家收睇。如果繼續想睇我哋分享市場上有啲咩車好值得我哋期待去玩嘅咧，就記得 follow 我哋呢個 channel、subscribe、like 呢條片，撳喺邊邊嘅鐘仔。我哋喺下一條影片咧再見啦。Move.